挑戰咩都好啦，最緊要咧就係有信心啊！自信心十分滿分，你哋有幾多分？188分，無限。嗱，今日我哋挑戰咧就係射籃霸地盤啊！嗱，陣間你每人有5個波啊，梁柳就要將啲波射過去啊！射入中邊個籃咧，成汗就係你噶啦，之後只可以射翻自己嘅汗。如果射中其他韓數咧，咁係唔計分嘅，而其他人就可以霸另外嗰幾韓啦。每個波咧代表1分，即係話你哋最高可以有5分。知唔知？嗱，今次係個人賽嚟嘅，所以要靠自己啦。做下啲熱身先啦。使唔使熱身下你？你哋都可以一齊做嘅喎，做定啲熱身。哇！厲害啊！你得唔得？得啦，好快啦！你想射邊一韓？你望下，即係邊一韓係咪？係。有冇信心？有信心啊！好，咁啊，望住3、2、1，射过去！哎呀，差少少啊！你想射边行？我想射2行。咁你会唔会一开头话好似系 Casper 咁啊？有啲热身啊，又或者做啲咩心食啲嘢？唔使。3、2、1，射过去！真系唔得！哎呀，你完全瞄准我啲树度射喎！你想射边行啊，马生？你射边行？呢行？3行。我知啦，佢而家喺度谂紧嘢。是冇錯，大杯3、2、1，射過去，滑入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呢個行添啊，仲要係馬莎一入咗呢一行啦，咁而家垂直呢一行咧就係馬莎噶啦，你會射邊行先？第2行，即係呢個位啊！跟住係馬莎嘅隔離啊！咁你射塔仲要馬莎嘅？哇！哎呀！1點，第一行，第一啊嘛！哦，你想第一，所以就一定第一行，準備3、2、1，掉啊！差啲啲，但好好噶啦，已經好好啦，見到你掂到個框咧，其實都已經好好噶啦。誒，哇咁快啲先，誒呢個係咪先？等冚碌，唔得，有冇信心可以射到嗰個框啊？你想射邊一個位先？佢又諗緊嘢啦，佢又諗緊嘢啦。哎呀，你咪又係馬莎嘅，喂！好叻啊！真係喺馬莎隔離喎，而家咁啱 Max 就霸咗呢一行，好啦，到你啦 ，Casper， 準備3、2、1，拋過去。哎呀，爭少少彈翻出嚟啦，唔緊要。好，到你啦，先先，你會有啲咩策略今次？可以係嘛？係㗎。好3，哇！哎呀，可惜唔中，唔中。咁啊，而家到馬莎，你撈緊係咪？喂！好犀利啊！佢唔出聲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已經諗曬所有嘅策略嘅啦，已經。沉默到你啦，咩得依行嘅啫喎你。爭少少，爭少少啊！我仲係第一。係啦，咁不如大家一齊俾啲鼓勵佢好冇？係得，加油先，秒咗。哎呀！揸你揸好你下面，你都下面上翻嚟喎，係冇可能嘅 ，Casper。芝，你想霸邊行？第四，嗱，不如我哋试下入埋第3球，你而家最后一球啦。好，瞄准佢。我哋唔留意啊！好犀利啊！最后一球咯喎。好啦，瞄准佢，准备3、2、1，掉佢。哎呀，佢瞄准咗个波。瞄准翻自己嘅波嗰度，等我嚟总结一下成绩啦。结果出咗啦，马莎系有2分嘅，而阿 Max 系有1分嘅。咁啊，千千同埋阿 Casper 咧就霸唔到个篮啊，好可惜啦！结果系阿马莎胜出咗嘅，到咗呢个节目最紧张嘅时候啦，因为你哋要作出一个最艰难嘅抉择啦。我哋今日嘅幸运儿咧，仲有一个好好玩嘅小游戏噶。我哋今日要选嘅就系最搞笑嘅组员，3、2、1，自己出嚟。个个都系指千千啦，千千你系今集嘅最搞笑嘅组员啊！耶耶耶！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啊？的薯片，一阵间我哋会将呢块薯片放喺千千嘅额头度，然后佢要挤眉弄眼，将个薯片食落个口度啊！但系一定唔可以用手噶，你可以用块面嘅肌肉啦，用只眼，用个鼻或者个嘴啊！限时1分钟啊，食得最多嘅咧，睇你食到几多块啦，好冇？好冇？明？明白，咁就千千。你会弹到我只眼啊？好。你唔可以用手喎，用手噶，就用块面，面部肌肉。出咗猫啦，佢已经。次次已经食咗好快啦，我哋继续。嗱，你限时啊。系啊，我哋帮佢打气好唔好啊？我个头。我捉住佢只手先。捉住只手，继续。继续，你过嚟。你成日喐下只眼。鼻啊，啲鼻。好啦，呢块唔计啦。
我哋要恶高个头。算啦，都 OK 噶啦。算啦。哇，呢个系芝士味嘅薯片啊，我都好想食啊。有想食啊？哎呀！哇！千千玩完遊戲啦，玩完個挑戰啦，啲薯片咪好香，好想食咧。但係食之前咧，要同觀眾講聲拜拜啊！下集再見。拜拜。